跟住到 Part C 咯喎，咁要大家啦利用翻梯形法則，咁啊分成4個子區間，咁啊估算翻城市 M 由7至11點咧，嗰個嘅累積雨量係幾多嘅？咁要做 Part C 嘅時候啦，咁第一樣嘢我哋可以不如首先寫翻好個 P 係啲咩先？咁個 P 咧就會係 e to the power 0.5次負 t square 加10t 再加8，跟住咧就會係 e to the power 負0.2次 t 嘅。咁你會見到就係呢兩個 e to the power 其實可以擺埋一齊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就會有咧 e to the power 0.5減0.2t， 跟住咧就會係負 t square 加10t 加8嘅。咁不如呢一個咧，我哋就叫佢做 pt 算啦，即係 let pt 就等於佢。咁因為等陣我哋做梯形法則嗰陣，咁我哋習慣上會寫佢做係呢一個嘅 p 幾 p 幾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哋會知道啦，嗰個嘅 required rainfall 咧。咁就會係咁留意翻就唔係由7 in 到11喎，因為其實你而家係 t 係0至4嚟噶嘛。咁即係講你只係講緊嗰4個鐘啫，咁所以其實應該由0 in 到4嘅，就唔好寫到做由7 in 到11啦。咁啊 pt dt 啦。咁所以咧就會叫做係呢一個嘅1/2乘翻4減0 over 4啦。跟住咧就再乘以呢一個嘅 p0 加呢一個嘅 p4， 再加2倍 of P1 加 P2 再加 P3 咁樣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就咁樣撳機啦，即係我呢度咧咁啊寫翻個表俾大家，即係呢個 P0、P1、P2、P3、P4 係幾多？咁啊大家自己做嗰陣就未必要咁做嘅。T 啦，跟住呢個就 PT 啦。咁啊0、1、2、3、4咁樣，咁我哋一齊咁樣撳機啦。咁我哋可以先打咗條 function 入去個計數機度啦，即係 e to the power 0.5減0.2t， 咁例如個 t 你就叫佢做 x 咁樣咯。咁啊再乘翻咧負 x 嘅 square， 即係負 t 嘅 square 加10t 再加8，咁呢一部計數機度就可以叫 x 啦咁樣。咁然後你就將0儲存去 x 度，向上撳一撳咧，你會撳到 P0 係 13.1897717啦。咁呢個數例如你儲存去啦，或者你等陣自己撳都得嘅。咁啊，再將1儲存去 x 度，向上撳一撳啦，你會有 22.94759973。咁啊，將 P2 又計一計啦，咁你會有 26.524100203。咁啊 P3 咁咧就會係 26.240285512。咁最後 P4 咧就會係 23.7061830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直接咁啊，記得大家自己將啲數代翻上去啦。咁啊 P0 先啦，咁啊13.1897717加 P4 就 23.7061830。就再加翻2乘以 P1， 咁啊22.947599973，再加 P2 就係 26.524100203，再加 P3 26.240285512嘅。咁啊除翻2嘅要，咁所以最後咧你會計到咧呢個數就係94.1599635嘅。咁所以攞翻小數點後4個位就係94.1600咁啊毫米啦，就係咁。咁呢個就係 C part 嘅做法。